神嘅关系，其实好多时我哋第一就系同神关系可以出问题，第二就系人嘅关系可以出问题嘅。因为人真系系好多形式嘅困难同埋麻烦噶，系嘛？人系真系麻烦啊！我但当然我哋唔好同一个人讲，你好麻烦啊！咁你即系唔系咁样讲嘢，而系人系真系好多问题，系咪啊？人系好多积聚嘅问题，人系好多不同嘅形式嘅问题。即係我用呢種方式，我唔係厭煩，我係只係接受明白，世人都犯了罪，所以世人都係有佢困難嘅地方嘅。好啦，咁同人嘅時候咧，有啲咩罪啦、驕傲啦，覺得自己了不起啦，就奪取神嘅榮耀啦，就為自己即係覺得啊，即係覺得自己叻過人，睇小人就驕傲啦。嗱，大家而家周圍望一望，周圍嘅人，你會見到每一個。你話佢越好，我越開心，可唔可以跟住我一齊講啊？佢越好，我越開心，就唔使話我要叻過佢哋。佢哋有啲好渣嘅，有啲唔得嘅。嗱，有時人會咁樣睇喎。翻到教堂咧，就講啲人我都唔得。但係總之，我見到人好咧，我就越開心，得唔得啊？咁咧呢個就係謙卑啦。我想祝福人，就唔係話我要叻過人。但係呢個世界人總係想叻過人嘅，因為點解咧？由細到大冇人讚啊嘛。就好想有人讚。曾經有一個人咧，佢咧就佢同我講，佢話今日有先知同我講啊，佢話神咧好愛我，神要大大使用我。咁我聽到咧係覺得好嘅，係開心嘅。咁我話咧，佢講嘅係啱嘅。不過我想問你，可唔可以冇先知同你講，你都相信耶穌而家愛緊你，好中意你，可唔可以相信咧？佢咧就後來表達嘅，佢好想神話俾佢聽，你好過第二個人，好想咁講啊！我話你唔使比較，唔使要好過，總之神中意你，神喜悅你就得噶啦，你唔使要好過第二啲人。點解佢會要咁諗咧？因為佢覺得我要超越，我有多啲恩賜，神中意我多啲，咁我咧就開心啦。嗱，其實呢個由邊度嚟咧？自卑感啊，即係覺得自己唔夠好。其實我哋有個心就係話，我哋個個都係。羊嚟嘅啫，神帶領緊我，我個個都係軟弱，我個個都有罪，我哋都係蒙恩嘅人，而我哋個個一齊互相扶持，一齊咧去啊愛神，去鼓勵其他人嘅時候咧，我就越歡喜，即見到任何人行神嘅路都歡喜，有人嘅恩賜更大，感謝神，哈利路亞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欣賞神嘅心啦，欣賞人嘅心，咁咧就會更加會喜悅人。嗱，有時有啲人會話。嗰啲人真係好衰嘅喎，佢真係好衰，真係衰嘅喎，即係有啲人真係惡人嚟嘅喎。咁嘅時候，我哋點樣睇咧？我哋都係話佢係惡人，不過我想幫佢，我都想祝福佢。我祝福唔到唔緊要，總之我嘅心想。咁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因為佢係惡人而對佢有一種排斥啦。好啦，咁其實原因就係來自自卑感啊，想提升自己嚇。箴言十八章十二節一齊讀啊。敗壞之先，人生驕傲；尊榮以前，必有謙卑。有啲人都曾經有講過啲咁嘅説話。佢話有一個名目啊，好出名嘅牧師，佢未曾出名嘅時候好謙卑喎。嚇出咗名咧，冇咁謙卑啦。我完唔係絕對唔係批評某一個，總之即係有時有啲人咧就咁嘅。喺佢未出名嘅時候咧，佢就好容易同人傾偈啊，好容易關心人啊。到佢一出名嘅時候咧。係好似高竇啲喎，咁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扣分嘅，係咪？所以我哋有一日，你真係就算你幫到好多人，你祈禱好有能力，好多人排隊等住你祈禱，你都唔好話我真係叻過第二個嘅，而係話神使用我，多謝主，唔係我夠叻，係神好，所以神會提升我。永遠任何人揾你都係有個謙卑嘅心、柔和嘅心。咁我太太有一次咧，佢。欣賞我，即係我一個例子。其實我呢個完全唔係誇耀，不過我只係講其中一個例子。佢話咧有一次我喺一個聚會咧，我就為好多人祈禱。咁有一個人幫手嘅，佢就話：嗱，你祈完禱咧就唔好再嚟啦，因為好多人啊咁啊。但有一個婆咧就又走埋嚟要祈禱，咁咧就即係我聽到啦，嗰人話你祈個禱啦，唔好再嚟啦咁。咁我太太就話咧，我就同佢講一句説話。好啦，我同你祈禱啦，啊 ，OK 嘅唔緊要啦。咁咧就佢睇到我，雖然咧按照規則嗰人咧就唔需要翻轉頭嘅，但係我都會咧見到佢嘅心好傷心啊。
我就話好啦，我為你祈禱，即係個心只係想祝福嘅心態。咁我太太又觀察到，佢話俾我聽，嗱，我依家我唔係誇耀，我只係話咧，當我哋有呢個祝福人嘅心，我哋就會想祝福人。其實我每次分享呢啲嘢，我成日都會話神啊，你真係好，係你改變我，賜俾我呢個心去祝福人。我希望大家都係有呢個心，就會即係我哋講咩都係榮耀神，係神改變我，係我喺我軟弱嘅時候神改變我嘅。多謝天父。好啦，同埋嫉妒同埋比較，人會嫉妒就係話，譬如有個人係本來領敬拜嘅，後嚟有第二個領，啲人就哇好好啊好啊，咁啊稱讚佢啦，自己嘅心咧就好酸啦。其實我做咗咁耐，點解冇人讚我嘅呢？其實我仲做得好過佢嘅喎，我唱歌仲好過佢喎，佢仲有啲走音嘅喎。哎呀，即係好多好多呢啲咁嘅呢個意念。咁其實人哋做得好，咪應該開心啦。就算嗰人唔係咁好，總之有人讚佢，都讚埋一份。係啊，你做得好啊！即係佢梗有好有唔好啊，個個都有㗎啦，係咪？我哋使乜要嗰人完美先讚佢㗎？唔使喎。但有啲人話讚壞嘅會。我想問耶穌有冇讚人的？好多啊！耶穌話：哇，你咁嘅信心，我以色列都冇見過，呢個咪讚佢啊？一杯涼水佢唔會賞賜，係咪讚啊？即係話咧，其實我哋睇耶穌睇到佢同拿但業講：你一個真以色列人，呢啲都係稱讚。即係神會睇到我哋嘅好嘢嘅。他會紀念啊，一杯涼水都紀念，並且永遠賞賜。咁所以我哋都學，可唔可以咁樣對人啊？即係人哋有好嘅嘢，欣賞佢，多謝佢。即係話你真係做得好啦，你做嘅嘢啊，對我係有好大嘅鼓勵。咁點解人會嫉妒同比較？因為缺乏安全感啦。咁咧希望比別人更加好。好啦，加拉太書5:19，我哋留意到嫉妒呢個字嚇。嗱呢度我哋讀呢個經文，又講個後果係乜嘢嚇？情欲的事都是顯而易見的，就如奸淫、污穢、邪盪、拜偶像、邪術、仇恨、憎敬、忌恨、怒怒、結黨、紛爭、疑端、嫉妒、醉酒、謊言等類。我從前告訴你們，現在告訴你們，行這樣事的人必不能承受神的國。嫉妒都不可以承受神的國，那你死了，誰可以去到天堂啊？所以個個都要悔改。有沒有試過嫉妒啊？見到人叻過自己，有人讚人哋，譬如你啊，或者你細佬、你阿妹，或者你阿哥、你父母讚佢嗰時，點解唔讚我啊？個心裏面一路呢個都係嫉妒啊，係咪？即係其實呢度講俾我哋聽，任何一樣罪都可以致死嘅。即係裏面講嘅嘢，其實基督徒有冇犯咧？有冇憎敬咧？有冇咧發嬲咧？結黨，即係話有時有啲人想，譬如帶動個教會點樣做咩嘢，跟住你就話我唔制，我唔願意做，咁掹埋幾個人喺度講，哎呀，佢啲計劃都唔好嘅，唔好做啊，我哋唔好參與啦，呢個都係結黨喎。紛爭同人有紛爭，對於任何一樣嘢，其實任何嘅意念或者淫念、污穢呢啲都係不能承受神國，所以我哋要戰戰兢兢嘅認罪。真係話神啊，我唔敢喺你面前誇耀。嗱，我分享嘅時候，我唔係誇耀嘅，我係多謝耶穌改變我嘅。我真係咁樣，我唔係覺得我好，我係覺得我其實有好多嘅污穢，神赦免我，多謝耶穌。我一諗翻我以前嘅做嘅唔好嘅嘢，我即刻話耶穌赦免我，幫助我以後唔好再犯呢罪，同埋幫助我一睇到呢啲人，即刻用一個正面嘅心、祝福嘅心。大家有冇時諗翻以前做過錯事啊？有冇啊？有些人的反應是什麼？哎呀，以前真是衰了，哎呀，做了這些事真的很慘，很不好，會不會有時這樣？我真的不夠好了。那這個其實沒什麼幫助，而是說我就悔改，我以前的罪我都悔改，神啊你赦免我，並且以後我都不要這樣對人，神就會怎樣？神就赦免，還有很什麼呢？很歡喜了。所以呢，我們每一次想起你自己的罪，神就幫我們怎樣呢？不單止是悔改，是憎恨罪，我憎恨呢啲罪，我要離開呢啲罪，我如果有嫉妒，我離開呢個罪。哈利路亞，感謝耶穌，感謝天父。有些人咧好中意爭取公開嘅侍奉啊，中意攞麥啦，即係我都係攞緊麥啊咁。咁個問題就係攞麥嘅心態乜嘢？有些人好中意咧，坐喺人面前咧，就好似覺得威水啲咁樣。
咁嘅心態咧，其實就係一個唔健康嘅心態，因為咧就係一種榮耀自己嘅心態。咁好啦，我哋個禮拜攞麥，咁啊點樣心態咧？個心態就係祝福，神有機會祝福人係好嘅。我都鼓勵大家，希望大家有一日都能夠攞麥去分享啊，去帶領敬拜啊。其實唔緊要嘅，個個都可以用嘅，個個都可以做。我哋而家有嗰個講道訓練，都係訓練緊人。我哋侍奉喺星期日下晝兩點到四點嗰度嗰個侍奉操練課程，都係訓練人，俾人有機會去攞麥去侍奉。但係總之侍奉嘅時候，唔好話我要爭取呢個機會，係公開嘅人哋睇到嘅，而係即係話我幾微小嘅。譬如好簡單，我真係試過一次喺教堂，咁咧呢個唔喺香港嘅，就有人爬出去。用嗰度做廁所喎，咁有一個姊妹睇到，佢即刻走去清咗佢。咁咧好多人都唔肯做嘅，但佢做，咁我覺得係非常好嘅，即係我欣賞佢，真係咧係一個好好好嘅心啊！冇人睇見，冇人叫佢做，但佢即刻去做。咁我都希望我哋有咁嘅心。我哋愛教會咧，廁所嗱，我講下男廁先啦。啲人好似成日漏水咁喎。嗰啲尿渠啦，嗰啲漏水啊，你知咩意思啦？點解唔係對症嘅咧？點解硬係滴曬啲水喺度咧？咁我哋可以做乜咧？抹完手巾紙，揾只腳抹一抹佢，擦一擦佢啦。即係幫助教會都保持乾淨。就算你做呢件小事，神會點睇啊？神會歡喜喎，但係冇人睇到喎。但係神會歡喜，可唔可以咁樣啊？即係見到咩嘢？譬如食嘢嗰時候，店污糟，或者有人店污糟，唔使叫翻佢執，我哋自己同佢執咗佢。嗱，呢個都係一種，即係唔使要公開任何一樣嘢，我哋做係合乎聖經嘅，我哋都爭取機會去做。以弗所書六章六節，不要只在眼前侍奉，像是討人喜歡的，要像基督的仆人，從心裡遵行神的旨意。唔好淨係討人喜歡，唔好淨係俾人睇，同埋唔好去爭取人讚你。其實唔緊要㗎，佢讚唔讚你，有人讚係會俾人鼓勵。喺我自己嚟講咧，有人讚我，我會多謝。但係咧，我心咧，我已經習慣就係話，我多謝，即刻我榮耀歸俾神。同埋我心裏面咧學習，唔係我好，所以我心咧就唔會其實開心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唔會話好開心咪有人讚我，即係我會唔會咁樣嘅諗法？而係我覺得。我能夠侍奉是好的，是多謝神的，那我都希望大家能夠這樣做，能夠呢不用一定有人讚，總之我做在人身上，我做在神身上，神是歡喜的。哈利路亞。好了，另一種人的問題，這個就是人，即是麻煩困難的人產生的問題，就是怎樣被人的不喜歡啦、態度啦、語氣啦、罪啦、不接納啦、威嚇啦、影響。那而因為為什麼呢？因為呢心裏面缺乏安全感，所以咧有人對我哋唔好就會受影響啦。這個咧，我相信呢度係個個人都經歷過嘅。有冇經歷過啊？喺基督徒中間發覺有啲人會傷害我哋喎，對我哋唔好喎，或者我哋侍奉嘅時候人對我哋唔好喎。腓立比書一章廿八節，凡事不怕敵人的驚嚇，又臨後十三章十一節，願弟兄們都喜樂，要作完全人，要受安慰，要同心合意，要彼此和睦。就是說呢，就算敵人，我們傳福音有人驚嚇我們、威脅我們、攻擊我們，我們不用受驚嚇，不用受傷害，不放在心上。有些人說很難不受傷害，為什麼會受傷害呢？我用一個例子，大家有沒有在街見過黐線佬？有。有沒有見過黐線佬隨街罵人？有。跟著罵你？你會不會生氣很久？不生氣。不生氣，因為為什麼呢？你知道他是瘋狂的嘛。那我想問你，罪人罵我們，普通人罵我們，我們會不會生氣？會生氣，因為他不是瘋狂的嘛。但是其實他不是瘋狂，不過他有罪，其實都是不正常。但是你不要說你不正常，但是的而且確其實人人都不正常，因為人犯罪之後我們自己都不正常，是吧？那我們就接受瘋狂的會罵人，罪人都會罵人，可不可以說？但是你不要說你是罪人，所以你罵我都不介意，而是心裡面不介意。在詩篇118篇第六節那裡，詩篇118篇第六節那裡說，有耶和華幫助我，我必不懼怕，人能把我怎麼樣呢？
佢唔整得死我噶，佢傷唔到我噶，只要我唔介意。其實咧個鎖匙唔受人傷害就咩咧？唔介意，佢唔會講句説話，跟住有把刀插過嚟噶。但係我哋介意就會插過嚟。我想問下大家，普通人俾人鬧完係咪通常嚟講係咪都會一路嬲落去一段時間係咪啊？通常都會。會唔會有人係盡快話唔緊要啦，唔使介意嘅？咁嘅人多唔多啊？唔多。但係呢個就係個方法啦。大家可唔可以試下做啊？即係當有人傷害你嘅時候，我想問下你，你平日有冇啲人係會勇士有時傷害你嘅，令你唔開心嘅？咁你可唔可以佢一鬧完你，做完啲咩唔好嘢，即刻話唔緊要，唔死得㗎？佢又佢鬧我説話喺空氣中停留幾耐啊？一秒鐘都唔夠就消失咗㗎咯喎！即刻消失咗，咁你唔當回事咪冇嘢咯？但係好多人咧就中意捉實佢喎，捉實佢咧就點樣放喺個腦嗰度喎？反覆思想喎，好似瑪利亞咁喎，瑪利亞就反覆思想，天使同佢講嘢。但係好多人咧就明明嗰啲説話已經講完冇咗，唉，唔好當佢講過啦。但係咧，好多人就捉實佢，就放喺腦度反覆思想。咁嘅時候咪自己辛苦啦，係咪啊？所以俾侍奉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是，就算有人得我哋，有人攻擊我哋，死唔死得啊？唔死得，大家可唔可以開始咁樣處理？嗱，點樣處理咧？就係話神愛緊我，神祝福我，而我受落人鬧我，我都唔即係唔俾佢傷害我。俾人鬧完，我都一樣依靠神，我又放喺心上，我又喜樂平安，神就歡喜啦。咁於是咧，我就話我做緊係神歡喜嘅，我唔使介意。嗱，但係我知道，因為我自己都俾人傷害過好多次。個思想可以處理。但係個情緒係會受傷一段時間，但我會盡快處理。咁我點樣盡快處理咧？一轉身就耶穌幫緊我，哈利路亞！耶穌同緊我一齊，哈利路亞！神中意我咁樣處理，盡快處理。但我都試過發覺俾人傷害咗，我晚上瞓覺瞓醒個心係揞住嘅，試過有痛嘅，同埋有時咧唔係淨係一晚，有時咧都會跟住第二晚都會好唔舒服，不過又減少咗。即係我盡快將呢個傷害減少，呢、这個就係處理傷害嘅個鎖匙啊！就係唔介意、唔死得嘅。佢唔係真係有把刀插過嚟，我唔介意咧。嗰啲説話已經老早已經過曬，喺神眼中嗰啲説話都係冇價值、冇力量嘅。可唔可以做得到啊？其實唔難喎，大家試下咧。你網上可以揾人，然後葉牧師啦。你要找到我有些影片講到關於怎樣不被人影響，因為最簡單一個人字，即係很多主題你找情緒，楊葉牧師你會看到我講關於情緒思想，楊葉牧師你會看到罪，楊葉牧師你會找到，那你找到我怎樣處理人的問題，這個是我真的多年來處理，有大有小，有些真的很大，但我現在處理已經快很多。以前呢，在我初做牧師的時候，我有幾年的時間我心很重，但我現在呢是可以很快處理到，這個呢就是我們靠耶穌得勝。但有很多侍奉人員呢是一路受曬啲傷害，個心裏面呢，大家現在反省一下，你有沒有受落這些咁嘅傷害？在你的心裏面是不是啊？真是做人難咯，侍奉真是難咯，哎呀不開心，怎樣可以喜樂啊？會不會有這些意念呢？如果有這些意念，我們就盡量找出個原因是被誰傷害，多數這些原因都是人傷害，跟著就誰傷害我們呢？是我們自己，因為我們自己就會說你人家都說你了，人家不喜歡你了，你做錯事了，人家不排斥你了，那我們就會自己說自己的。那這些都是侍奉人員很重要，因為一個侍奉人員受傷害，他的傷害就會流露出來的。一個人受傷的人，他的說話就會說哎，沒人理我的，這個說話就是暗示那些人不關心我，他的心裡面已經受了傷害了。我希望大家有一個，即原來侍奉人員很重要，就是我們的生命裡面是平安、輕省、喜樂，煩惱、苦擔、重擔都放下了，哈利路亞。然後跟著弟兄們都喜樂，作完全人受安慰，讓神去安慰，不要繼續受傷，彼此和睦，盡量和睦，就算他對我們不好，我聽到某個人不喜歡某個人，我盡快處理。不過很多人不肯的，他們不肯，有時他會生氣某個人，因為某個人跟他講的說話，跟著就會執著，並且不想回這個教會。有些人會這樣的，因為一個人就不想回教會，那個時候突然間教會又來過，又再不想回教會，第三個教會又
又再發生過。有些人真的沒有朋友的，因為他什麼人一督親他，他又嬲了他了。大家有沒有聽過這樣的人？很容易受傷害。我們會不會有時都會這樣？其實不要緊的，有人傷害過你，你都走過去跟他講些好說話，做一些好事在他身上，令他開心一下，請他吃一下東西，他會知道你都沒有生氣，他會開心一下。其實有些人罵我們不一定會刻意的，有些人是他的習慣來的，是他不知不覺做了的，不用那麼緊張他罵過我們的，不用那麼介意。好了，還有有些人難於跟人建立關係，侍奉人員都是的，有些人跟人有距離的，即是不能夠，亦都不能夠將自己的東西分享出來。那你聽到我講信息，很多時候我都講我個人的經歷，為什麼呢？因為呢，我是真的由我的經歷學習到怎樣應用聖經，而我不介意告訴人，就是我不介意讓人知道我曾經碎過，但神怎樣幫我，我又怎樣聽話，我又都是將榮耀歸給神，我不介意告訴人，因為我們永遠是榮耀神，不是榮耀自己的。我希望大家呢就能夠，因為如果我們能夠溝通呢，在接下來我們在五月，即是第一個禮拜，禮拜下午我們有這個侍奉操練課程，那我們即是第一個禮拜沒有了，第二個禮拜即總之第一個禮拜就沒有了，那我們就有將會還會講一次，就講到分享怎樣分享，如果你 想學習，希望你都可以來學習怎樣分享。跟著呢就講到溝通了，怎樣將能夠將自己的內心世界和人分享，但我們分辨人，不是人都分享的，分辨什麼人，因為有些人就是這樣的，第一次見就突然間將他全部的不開心的講出來，這樣的人其實他未必有好的朋友的，因為人覺得他在訴苦，但是我們能夠跟人家 溝通的時候，能夠適當地分享我們的內心世界，是更加容易跟人有關係，但有些人是很難的，為什麼呢？因為以往受過傷害，所以很難跟人家有真正的溝通的，有些人覺得需要跟人有距離的。撒母耳記上十八章一節，大衛對掃羅說完了話，約拿丹的心與大衛的心心相契合，約拿丹愛大衛和愛自己的性命。在這個時代，有些人看到經文就會說他們兩個同性戀的，這個不是同性戀，他們兩個沒有同性戀，因為他們相處的時間不多的，但是他會愛他好像愛自己的性命，這樣的友誼是很深的，即譬如說你見到一個人有困難，你真的感覺他的困難就好像你的困難，會幫他，這個是一個好的關係，真的能夠跟人有一個深的關係，這個 是美好的。其實世界上我們找到多少真心的朋友呢？我想問大家，一個人可以找到多少真心的朋友呢？有些人喜歡一大堆人走出去在那裡吃糖水、喝糖水、在那裡玩開心，哇好開心好開心，哇很多朋友，其實真心的朋友有多少個呢？其實有時可能幾個，有些人是沒有好的朋友的。那我們作為侍奉的人，我們先有些侍奉人是這樣的，他總是想在中間找些人整天都支持他，他是怎樣呢？他缺乏朋友，他就想在侍奉找朋友。我們侍奉中找到朋友是沒有問題，不過他是不斷呢是想去拔住某些人做朋友，這個是有點不健康的，因為 他本身缺乏朋友，他就想在侍奉的時候拔朋友。但是我們自然地有朋友是沒有問題的，自然地是沒有問題的。這個就是說我們的人跟人相處，現在人年紀大是會越來越少朋友的，即是說越來越難建立好的關係，即是以往的朋友，有時年輕時的朋友呢是可以長久一些的，在成長的過程，因為每個人有他的生活的圈子的忙碌，所以有時都是難保持一個深的關係。如果真的有人跟你有一個深的關係，這個是禮物來的，你會不會覺得朋友是禮物？是禮物來的，所以這樣的時候我們真的珍惜，也都是去建立，但有些人是不懂得建立，怎樣跟人溝通呢？我就會在五月我們的侍奉操練課程都會講下怎樣跟人溝通，可以建立深的關係，這個都是侍奉人員要操練的東西，學習的東西，能夠跟人溝通，能夠建立深的關係。有時語氣態度不好都是一個問題，就是這個我現在講人的問題，就是譬如有時呢
你唔可以咁做噶，咁即係嗱，有時小人會咁啊，你唔得噶，可唔可以呢個時候入廁所啊？咁譬如咁啊，咁呢個可以傷害人嘅喎，即係個嘢係啱嘅，不過點樣講係好緊要，即係個語氣。咁啊，耶穌有句説話：善人從佢心裏所存嘅善就發出善來，惡人從佢心裏所存嘅惡就發出惡來。咁我自己就加多啦，猛人從他心裏所存的猛就發出猛來，即係佢個心好猛咧。他就什麼都猛的了，是不是？急的人呢，在他心裡所存的急呢，就會發出急來了，就會很急了。即原來我們的心是怎樣呢？就發出是怎樣的。當我們經常都體恤人，就算這個人犯了規，我們不用很嚴厲地跟他說的，我們可以柔和謙卑，這樣的時候就不會傷害人，在侍奉的時候呢，即是可以傷害人的。那呢，令咁嘅時候對人態度唔好咧，對人有抗拒，或者有時會對佢抗拒。有時有啲人話呢個幫佢都幫唔到嘅，有種抗拒感。我哋都要除去呢啲嘅抗拒感。即係咩人，我哋嘅心都係話我能夠祝福佢係好事嗱。一齊跟我講喎，我能夠見到任何人都能夠話祝福佢一件好事。一齊講啊！我見到任何人，我能夠祝福佢都係好事。感謝主。咁咧，我哋一齊讀下以弗所書四章廿九節。污穢的言語一句不可出口，只要隨時說做就是好話，叫聽見的人得以傳。以弗所書四章十五節，唯有愛心說誠實話，凡事長進連於元首基督。即是話時時講的都是做著人的好說話，同埋是用愛心說誠實話。有時都要講誠實話，但是怎樣講法呢？譬如有個人他帶領不是那麼好，那我們可以怎樣？第一欣賞一下他，他總有做得好的。你今天好努力，做得好好，有好多好嘅地方講出嚟話俾佢聽，咁又可以問下佢啦。你覺得有咩可以改善嘅地方？咁咧，譬如佢諗到，咁你話啊，你留意到好好喎，咁你覺得可以點樣改善咧？咁，咁如果佢話我留意唔到，或者你留意到乜嘢咧？咁，咁你可以即係你預備佢嘅心，你話咁你介唔介意我講俾你聽？你問咗佢咧比較好啲啦。佢話我唔介意咁樣，咁你講嘅時候都係溫和咁講嘅。咁你覺得即係先你講嗰句説話嗰陣時候，你會令到人有咩感覺啊？咁樣，咁佢諗翻嘅時候，啊係喎，嗰句説話我都會令到人唔開心喎。咁咧就會令佢自己去思想。我有一個真人嘅例子嚇，我曾經去宣教啊好多次啦。其中一次有個人同我安排，其實係佢約我嘅。佢話：姚師傅可唔可以嚟我哋呢度去宣教？咁我好啦咁樣。好啦，咁然後咧就我就問佢啦，我話。我搭車去到嗰度火車，佢就話：你搭到火車去嗰度，然後跟住你轉巴士去我哋嗰度，然後我喺嗰度接你咁。咁我就話啦，我喺出咗個飛機啊，睇先啊，由飛機場又搭火車啊。我飛機場，然後跟住我去搭火車嘅地方，我係飛機場出嚟嗰邊馬路，呢個過對面馬路。但係呢個人點答我咧？乜你咁問得咁細緻㗎？咁你就懵咯喎！咁我聽完咧，我就話咧，我話解俾你聽，我話我拖住個夾噶，咁你呢邊馬路等車，咁我咪即係等車去火車站啊，對唔住啊，即係已經一段時間等車去火車站，咁我喺呢邊，我咪見到呢度有站，我喺度等咯。如果對面馬路，咁我過對面啦。如果我唔知，咁我過去對面睇下又唔係，因為個巴士嚟咗，跟住又走翻轉頭，咁走嚟走去，咁都係好困難噶嘛。咁我就解俾佢聽，好啦，咁佢冇出聲。咁然後咧，跟住我就去喺宣教嘅時候同佢一齊。咁咧就有一個人咧喺個過程啊，有一個人佢係有啲問題嘅，即係同佢哋嗰啲同工相處好有問題。咁我咧就知道佢哋話俾我聽呢個問題，咁我又唔係即刻處理嘅，我又同佢一齊行路傾偈，傾一下咧佢就講咗佢有啲即係開心我嘅教導嘅説話。咁我知道佢嘅心對我開放，我就同嗰人講啦。我話咧有一樣嘢，我想同你講得唔得？咁佢話好啊，你講咩嘢啊？我就話咧即係我知道有一樣嘢就係你曾經同某個傳道人嘅關係唔係咁好。咁我想聽一下係發生咩事啦。我用呢個方法，我唔係話你做錯，我想聽一下發生咩事。咁佢就講俾我聽。咁而初頭安排嗰人就會見到我咁做，見到我咁做嘅時候咧，跟住我走嗰時啦，我就去。即係首先我講咧就係第一個人啦，嗰個安排嗰個，然後第二個咧就係佢同某個侍奉人員有一啲問題，
喺我當佢同佢傾偈咧，我就處理咗呢個問題。然後到我走嘅嗰、那個初頭接我嘅人咧，就送我咯，一齊我哋又食嘢，我請佢食嘢。咁佢一路講嘅時候，佢就話：啊，葉牧師，我睇到你咧，真係你見到有人問題，你就會好柔和咁處理。咁我聽到佢咧係開放，即係我哋有時都分辨嗰個人對我係咪開放。咁我話有一樣我想同你講得唔得啊？佢話好啊，你同我講啦咁。我話我當我打電話同你傾歸嚟嘅時候，喺邊度等車，我就問你喺呢邊路啊馬路，因為過對面馬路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你又唔開心啊咁？咁我想問下點解咁？咁佢答我啦，佢因為我好容易懵噶，即係有人問我問題問得多啦，我就會懵噶啦咁。咁我就知道佢講出嚟喎，咁我就問佢啦。咁我話你覺得咁樣樣喺侍奉裡面會唔會有問題啊？咁佢又覺得有。咁然後我話咁你可以點處理啊？咁我就一路引導佢點樣處理。咁我呢、這個過程我想講就係話我點樣處理呢兩個人。而家過程咧，我係冇令佢哋難堪，同埋令佢哋唔開心嘅。但我知道佢有發生過啲事，即係佢同我都相處咁嘅時候，佢同侍奉嘅人更加會有問題啦。咁嘅時候咧，我就知道有一樣去處理啊。當我知道有一樣處理嘅時候，我唔會唔處理嘅。不過我會揾時候，係咪適當嘅時候，同埋呢個人係咪適當可以講。有啲人係唔講得嘅，咁我可能有啲人真係要交俾天父，求耶穌幫助佢咧，因為佢一講咧，爆發得好緊要。咁亦都有啲人咧係一定要講嘅，即係總之佢接唔接受我都要講，我要分辨個情況。咁主要意思就係話，原來我哋個態度好緊要，同樣處理係點樣態度咧，係非常之緊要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都留意，就係話我哋有時真係要說誠實話，不過點樣講法最好嘅方法咧？嗱，我啱啱咧喺講到咧就喺星期日講到咧就上一次講到呢個言語上嘅。咁你可以喺Facebook 揾葉牧，唔係冇葉牧師喎，即係因為佢唔準牧師個 title 喺度嘅。咁我當係個牧咧就個名啦，葉牧咁啊，你就會揾到翻嗰邊講到，同埋 YouTube 遲啲都會有嘅。咁你就係揾到言語，但係 Facebook 咧就係最近嗰邊講到。咁你聽翻咧就會聽翻我解釋點樣講恩典嘅説話，律法嘅説話點樣柔和地講。咁呢樣嘢咧喺侍奉好，即係幫助好大。其實喺我幫助咁多人之中，好多人同我講，佢話我喺教會受咗好多傷害，係多到不得了。咁我完全唔係話呢啲侍奉嘅人唔好喎，而係我話其實佢哋都係有心侍奉，不過人就係冇留意同人嘅溝通講嘢嘅方法。結果咧，嗱佢哋覺得啱喎，佢覺得我要督責佢，我哋要督責喎，不過點樣方法督責？譬如借先我所講，我安排我侍奉嗰個弟兄，我係一路咁樣引導佢。我知道適當時候，我會問翻佢：你覺得你嗰日講嘢點解會咁樣？佢講俾我聽，原來佢容易發嬲，然後我點樣引導佢改變？咁嘅時候咧，佢知道我真係有心幫佢啊，有心愛佢啊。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勸導人。咁希望我哋都能夠學到呢一啲嘅方法。咁呢個都喺我哋侍奉操練課程星期下晝會有講嘅。OK， 我哋咧。可能到呢度係呢度，我哋就停啦。即係我哋今次講咗咩嘢咧？同神關係同埋同人嘅關係。咁其實同人關係都係講些少嘅啫。咁我哋下一次先繼續。咁我想問下大家，當你聽到嘅時候，會唔會話啊？我哋真係好多嘢要學啊！咁有好多時我感謝神啦，俾我教導，我都係由我親身嘅經歷喺個經歷，我留意我自己點樣處理，然後我去學習。咁我都想講。在我初侍奉的時候，我做過很多次的錯事，曾經很多次講嘢講錯，一衝口而出，我都試過很多次。咁我而家都有時會發生，不過我盡量去減少呢啲情況。我想講就話呢啲係個個都要學嘅。咁而我喺分享嘅時候，我盡量將我嘅過程講出俾大家知。咁嘅時候咧，你就會即係知道原來要學習，真係個人柔和謙卑，講温柔嘅説話，接納人個心裏面接納人。就算我啲幾軟弱都好，我都接納佢，我都係想幫佢，想祝福佢，又唔想踩低佢，唔想令佢唔舒服。咁嘅時候咧，我哋做嘅係神喜悅嘅，難唔難啊？我可以話咁多樣嘢咧，同神關係最容易嘅。點解？因為神你做乜嘢佢都中意，總之你為佢做。因為神已經單戀了我們很多年了，他未創造這個世界已經單戀我們，那時候我們知不知道愛他？不
微息，佢已經愛緊我哋啦。神已經單戀我哋好多年，所以你一愛神咧，神哇好開心噶啦，係咪好好啊？有呢個咁好嘅神係咪啊？所以同神關係應該係冇問題噶。不過好多人點解有問題呢？因為佢唔認識神，原來咁容易討神喜悦嘅。只要我哋嘅心係正，我哋就可以討神喜悦，係咪啊？係咪容易啊？係好容易，但係人係難好多嘅，係咪啊？人有刺嘅，係咪啊？人係好易吉親人嘅，但係我哋靠住耶穌，總係可以得勝。就算有人吉翻我哋，都唔使介意。我哋一齊起身禱告喺神面前話：神啊，我有得罪過邊個人？我有令邊個人唔開心？啊，可唔可以幫幫我？即係有邊個人我哋傷害過嘅，或者我哋嘅心態同神嘅關係嘅心態有啲咩問題嘅，我哋都喺呢個時候向神去檢討，喺神面前去檢討。主耶穌幫助我哋，多謝天父，我哋在生一日都有機會悔改啊！多謝耶穌，哈利路亞！可唔可以用呢個咁嘅心態啊？有耶穌就開心啦，有耶穌就開心啦，有耶穌就快樂啦，因為耶穌凡事幫我。
傷害人嘅地方，我哋求主赦免。我哋可以嘅時候都請呢啲人饒恕我哋，我哋就可以放手啊！喺呢一陣，你試下放手啊！我哋仲系嬲紧嘅，我哋就话神啊，我怜恤佢哋，我体恤佢哋，我哋愿意去体恤佢哋，去饶恕佢哋。阿志海，我都请你一啦，预备好嗰个 headset 麦啊，我服侍祈祷啦，用个 headset 麦吓，我哋一齐继续嘅去处理生命，就系我哋里面有啲乜嘢，我哋唔能够饶恕人嘅，仲系嬲紧人，睇小某啲人嘅，我哋求主帮助我哋。处理生命，将呢啲所有嘅唔好嘅嘢都放低，并且饶恕人，愿意饶恕同埋祝福。其实都好凄凉噶，佢哋俾人伤害好多，以致佢成日都伤害人。我哋就话神啊，帮我去唔好数佢嘅唔好，帮我谂下佢好嘅地方，同埋谂下神好嘅地方。就算佢唔好，我都对佢好，我都饶恕佢，我都祝福佢，我都怜悯佢。我怜悯佢，神就欢喜啦，耶稣而家就欢喜啦。饶恕，我要饶恕，我要饶恕。Thank you.
難唔難啊，饒恕人？其實饒恕人仲鬆啊，係咪啊？我哋自己仲鬆啊！哈利路亞，我哋可唔可以鬆下？哈利路亞，哦，哈利路亞，我有這個耶穌賜給我。我哋越放手越好啊嘛！我哋要放手啊！哈利路亞！我哋放手，我哋心裏就喜樂平安。多謝耶穌，感謝天父，讚美天父，多謝耶穌，哈利路亞！感謝天父，讚美天父，求主幫助我哋每一個都放手啊！